好啊。心情都仲係好輕鬆，都未緊張嘅，因為好感恩我哋都有一個好好嘅團隊一路幫我哋處理咗好多問題。咁我哋就其實都個人出面就得㗎啦，佢哋都幫我哋 handle 晒啲比較複雜嘅事。其實係我自己想嘅，因為始終我屋企人都喺呢度住啦。咁馬來西亞對我爹哋嚟講，亦都係一個由細到大嘅一個地方。咁我都想翻嚟，就係懷念佢啦，同埋即係俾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咁樣開開心心咁樣出現。誒未慣，老實講就未慣。你好少嗌呢個先鋒嘅，因為之前都係叫定咁而家今日可以正式咁樣用呢個名啦，因為之前佢哋可以正式咁樣用，咁所以就可能就少用啦。咁今日咧就可以名正言順晒嘅呢個名咧，咁我將來即係日後都會用呢個稱呼。代啊。其實傳宗接代當然係要㗎啦。咁我諗我哋行咗嚟呢一步啦，咁下一步當然係會想係有小朋友啦。但係我哋就冇去特別去俾自己太大壓力啦。咁我希望順其自然啦，順其自然睇下個天會唔會俾一個係等呢份禮物啦。咁有冇話愛幾多個啊？我自己想要兩個，因為我覺得一個嘅話佢會好孤獨。咁我覺得兩個就大家有個伴，咁就我哋又唔會話去到好力去照顧小朋友，咁我覺得兩個。